歡迎大家收睇全新一輯嘅正式第一，我係你哋嘅班主任馬 Sir。中國文化博大精深，自從第一輯嘅正式第一推出之後咧，得到非常之大嘅迴響。咁喺今一輯咧，我會繼續秉承住呢一份精神，將中國文化發揚光大。首先介紹我哋強大嘅評判團隊。正式第一每集都會有一位評判助陣。由上一輯開始已經緊守崗位嘅琪琪博士同埋長長將會繼續監察參賽者嘅分數，嚴選出新一代政治王。而第一集嘅把關人就係一位新人馬梁慧敏博士。咁上一輯我能夠成為政治王咧，無非都係講關係嘅啫。咁所講嘅關係唔係話叫大家討好我哋嘅評判，而係話講五倫，可以係朋友，可以係夫妻，亦都可以係兄弟。只要佢哋能夠同心協力嘅話，就有機會成為我哋終極嘅政治王。首先介紹我哋今集兩位參賽者，分別就係王祖藍同學同埋梁嘉琪同學。馬 Sir， 歡迎啊，王祖藍同學。好啊，馬 Sir。馬 Sir 你好。你好，你好。馬 Sir，王祖藍同學，我都唔使點問你嘢，大家都好熟你㗎啦。咁啊，你今日係男仔嘅身份嚟㗎嘛？你大把嘢會問我㗎。會，一定會咧，男仔。好啦，問下呢位女同學先，阿梁嘉琪同學。好多謝你俾呢個 airtime 我。係啊，但我有個興趣好想問你，即係因為而家好多時候咧，好多女孩子都喺外國讀書翻嚟咧，咁所以佢哋中文就麻麻地嘅。咁我自問比起嗰啲係好啲嘅，因為我係我冇話比較㗎，我唔係玩比較。唔係，我係土生土長嘅屋村妹嚟嘅。屋村妹係啦，我係屯門區嘅代表嚟嘅。咦，我都係屋村長，但係我係深水埗區嘅代表嚟喎。啊，咁啊屋村仔女啦。咁啊屋村仔女咁，同埋我哋好似有個共同點就係即係共通點啦。我哋就係大家都係中五畢業生。係啊，跟住中五畢業發覺自己考得麻麻地，咪決定走去讀戲子咯。哦，咁你選擇完全冇錯。嗱，冇人話俾你聽，中五畢業嘅中文水平就一定唔好㗎。嗱，呢度就有3個代表，但係究竟成績有幾好咧？就事不宜遲，開始第一個回合。第一回合每次都會邀請唔同界別嘅嘉賓上嚟傾偈，為參賽者帶嚟3條問題。今集我哋就請嚟一位齒科法醫梁家駒醫生，事不宜遲，正式開始。正式第一，牙刷刷佢最得，歡迎你梁家駒醫生。阿仔你好，大家睇咗你資料介紹㗎啦，咁你係一位齒科法醫官，咁點解你會特別鐘情係喺即係齒科嘅？有冇聽過個笑話？講一個細路仔問爸爸，佢第時入大學做醫生，佢想做眼科醫生。佢爸爸話：阿仔，你應該去做牙醫，因為人得2隻眼嘅啫，牙就有32隻。即係個意思即係話哦，咁啊，即係生意會好啲咁。咁但係我諗呢個唔係你真正嘅心態嚟嘅。係啊，不過屋企人咧就想我留喺香港陪佢，咁當時就進入咗喺香港讀呢個牙科醫生啦。咁但係我知道你除咗係一個齒科法醫之外咧，你仲有好多其他嘅即係唔同嘅界別，你都有參與。咁我對於性教育啦、性治療同性輔導都有少少嘅認識。咁其實我最主要做青少年啦，咁其實性教育係其中一種咯。哦，咁啱啊！講到你話同啲青少年去分享一啲即係性教育方面嘅嘢，咁我有2位青少年喺度啦。嗱，俾個機會你哋啦，有冇啲咩呢方面嘅問題想請教下？好需要性教育啊！係，睇得出。係啊，有咩唔明白？但係點解又咁得意嘅咧？你能夠又做法醫啊，又搞牙齒，又搞性啊，咁究竟3樣嘢喺你身上嗰個關係係點樣咧？我揾你睇醫生嘅時候，我係咪可以同時詢問2樣嘢？即係你可以一邊喺度幫我醫牙，跟住有邊話你近排有啲咩性問題啊？咁樣啊？其實根據香港法例就唔得嘅。但係私底下係 OK 嘅。所以嗱，我哋適可而止，呢個就唔好再問落去啦，係費事產生誤會。嗱，阿梁醫生，咁我哋講翻同即係牙有關嘅嘢啦。嗱，你做咁多樣嘢，你係泛精泛通，咁你即係會唔會有唔少牙齒痕㗎？喺呢一行裏邊？我睇人牙齒痕啊多嘅，睇人牙齒痕多係嘛？好嗱，引申我第一條問題出嚟啦，即刻睇熒光幕。嗱，嘟嘟原本嘅意思係點解咧？但係你頭先讀錯咗，唔係嘟嘟，係嘟嘟嘟嘟。呢個明明就係齒且齒，有幾難讀咧？請問呢4個字即係應該係個意思，我就唔係好明嘅，咩叫齒且齒？你好叻。係嗱，我就姑且信
咪先？呢個嘟嘟嘟嘟原本嘅意思係解咗乜？睇睇甲嘅答案，係上下牙齒不配合。乙嘅答案係磨牙引致牙齒崩壞。但係牙醫從來冇同我講過有呢兩個字嘅唔噃。係，但係可唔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喺個字面度揾到個意係啊思先？同埋我好唔中意嘅就係你上下牙齒不配合，你咪話俾我聽我上下牙齒不配合咯。做乜要用呢兩個字嚟帶我咧？你講呢兩個字，我係反而唔會明喎。梁家駒醫生明唔明啊？如果講呢兩個字，我明。嗱點會唔明啊？嗱，你哋讀唔到正確嘅讀音，我算。但係你哋快啲去選擇一個正確嘅答案。好啦究竟係甲定係乙？如果俾你揀，你會揀乜嘢？乙，你會揀乙係嘛？我自己本身咧都係會揀乙嘅。因為我覺得佢呢個字咧望落去咧好似好岩巉咁啊，咁所以就應該係乙，好岩巉咁嘅感覺。係啊，同埋上下牙齒不配合唔需要㗎。嗱，根據嗱，你唔好以為我中文程度差喎嚇。喺呢個甲骨文裏邊嚟講呢個齒字咧本身咧就係上邊兩隻牙啦，下邊兩隻牙咁樣。如果上下牙齒不配合，我個齒字上邊扣一個人字，下邊扣一個人字，就可以代表到上下牙齒不配合啦。好 make sense，係咪先？嗱，你哋有邏輯邏輯咧，我都覺得非常之合理。我就咁聽落，我都以為係真嘅。但係咧，我都要即係一定要問你一次㗎啦。你哋選擇乙係咪肯定？我哋用翻個眼神，肯定，肯定堅持。堅持。 Good， 睇答案。哎呀，啊？點會錯啊？真係。咁啊，正確嘅答案咧應該係甲上下牙齒不配合上下牙齒不配合。點嗱，喺解解釋之前咧，首先我請即係問問博士，阿祖林話呢個字叫做嘟嘟嘟嘟。其實正確嘅讀音應該係乜嘢咧？正確嘅讀音應該係嘴語。嘴語原本嘅意思係指上下牙齒不配合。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引申為不和。如果兩個人不和嘅時候，我哋可以話二人發生嘴語。但係我又覺得其實聽落去個讀音咧係好和諧喎，即係能夠同我嘅情侶一路喺度嘴住一路講嘢咁，嘴語本身，係喎我覺得係你使乜講咁好浪漫遠啫？不如就你同阿可能佢哋已經做緊咧。嗱，我哋翻問翻即係阿梁家駒醫生啦。嗱，咁梁家駒醫生，你從事法醫都咁多年啦，咁其實即係你對死亡嘅睇法有啲咩感覺？我都會覺得係即係生老病死係人生必經嘅階段嚟嘅。係，不過我自己嘅體會就係話閻王要你三更死，不可留五更，所有嘢都係命運嘅決定。咁所以你在生嗰日，你在生嗰秒鐘，你都應該都要做足你作為一個人做得最好咯。咁亦都知道咧，就係其實本身亦都係有從事即係殯儀行業啦，係嘛？咁其實冇啲咩禮數啊，或者係一啲嘅用字咧，經常會係喺一啲對一啲先人或者一啲喪禮嘅時候，我哋係會即係需要特別留意。有好多一啲好特別嘅詞語啦，有好多好特別嘅用語嘅。咁而家已經簡單化咗好多啦。係咁而家仲更加大家少睇訃聞。近時我聽我嫲嫲在生，我爸爸在生時成日講話，做我哋呢行嘅第一件事嘅，每日朝頭早就係睇睇人哋訃聞，有咩人死，點樣寫法。哦，問題又出現啦。咁突然嘅，係咪好突然啊？訃聞個訃字點寫啊？我識啊，呢個我識啊。我好高興嘅，因為我一路睇報紙，我成日以為係卜文嘅。訃聞啊，原來呢度。嗱咁，但係原來喺古時咧，對死亡，淨係呢一個字啫，都有好多唔同講法。睇睇熒光幕。以下邊一個詞語係用嚟形容古時皇帝歸天嘅咧？睇下甲嘅答案係。我又想你試下講俾我聽啦，咁到底係正確嘅讀音係點讀咧？咁啊，仲有乙嘅答案咯喎。嗱，喺你哋揀邊一個答案之前，你即係估唔估到點讀先？咩啊？你讀啊？崩追係係咪啊？唔係啊，5個字，山月大字。你又係用呢種方法係嘛？好明顯你頭先已經唔 work 啦，你嗰個你累到我哋冇咗100分啦。係啊，賴下先。你係崩追啊，嘉琪你話？我估咋？咁乙嘅答案咧？嗰個真係唔識喎，嗰個又夢又死咁樣。就甲應該係叫做崩曹，咁乙咧就叫做軍曹。嚇，軍曹？我以為個卡通片啲軍曹。唔係嗰隻青蛙，係軍曹。軍曹係啦，咁但係我要你哋選擇一個答案啦。到底邊一個嘅講法，邊一個詞語先至係代表古時皇帝歸天？成日都話駕崩噶嘛，所以我覺得係關個崩字事啊。肯定，肯定，堅持，堅持。請撳掣。係。
你哋選擇甲嘅，咁我就請敏敏博士。好嘢啊！終於攞翻啲分啦。喺階級分明嘅古代，死可以有唔同嘅講法。如果根據《禮記·曲禮下》嘅記載，天子死曰崩，諸侯死曰轟，大夫曰卒，士曰不祿，庶人曰死。所以皇帝歸天應該係叫做崩曹。哦，謝敏敏啊！所以係我哋庶民咧，先至係叫做死嘅啫。哦。形容人多此一舉，弄巧反拙。我哋中文亦都有一句畫蛇添足。話說古時候有一名貴族，佢賜咗壺酒俾佢嘅下屬飲，可惜人多酒少，所以其中一個就建議邊個最快畫到一條蛇嘅話，邊個就可以飲到呢一壺酒。結果其中一個畫得最快，佢睇身邊嘅人仲未畫完，佢就好得戚咁講：你睇下，我除咗有時間畫一條蛇之外，我仲有時間幫佢加多幾隻腳添。當佢未畫完啲腳，另一個人已經將條蛇畫好啦。佢仲攞住壺酒，邊飲邊笑住同佢講：你畫嘅根本就唔係一條蛇，蛇係冇腳嘅，所以最先畫到嘅人係我至啱。呢個故事就係嚟教訓我哋，無論做人做事都要恰到好處。同樣意思，我哋英文亦都有一句 To paint the lily。To paint the lily 其實係嚟自於莎士比亞劇本裏面嘅《約翰王》，意思係指幫百合花塗上粉彩，亦都係非常之多此一舉嘅事。所以莎士比亞劇裏面嘅 To paint the lily 同我哋中文嘅畫蛇添足，亦都有異曲同工之妙㗎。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衍生熱必清涼茶顆粒沖劑及保健產品連獎金總值685000。GT 流行時裝專門店送出時裝禮券總值684000。雪肌蘭國際集團送出名貴禮品及獎金總值428000。J Watch 潮流限定紀念版手錶總值298000。梁家駒醫生，咁你哋做一個叫做家族嘅殯儀事業啊，都係好多代咯。你第幾代啊？我第5代啦已經。你哋係一個大家族嚟㗎，係咪？可唔可以咁講啊？都唔係好大啦，即係我阿嫲我爸爸都有13兄弟姊妹嘅。係咁我哋而家呢啲個個都係一個起兩個字嘅啫。13兄弟姊妹嗬。係啊。其實再數得再遠少少咁講啊，以前嘅大家族除咗兄弟姊妹多咧，老婆都多㗎嘛。係啊，係嘛？好多。咁即係有好多房人㗎嘛。嗱，祖藍。今期又嚟啦！好耐心聽㗎啦，好耐心聽係嘛？係。好，睇完歌幕先。嗱，原配咧係指正室，咁到底第四房，即係第四房嘅夫人，咁係應該係稱之為乜嘢咧？睇睇甲嘅答案係乜嘢？係賢配、乙係德配。賢配、德配、原配、德。咁2、3房啊，唔知係咩啦，即係而家就問第4房啦。咁如果你咁叻，可以答埋第2房、第3房，正確嘅稱號應該係乜嘢嘅？都係100分嘅啫。但係即係大家學下嘢咯。我本來就知嘅，不過因為得100分咁，所以我索性唔講啦。我淨係同你講。好啊，咁你答咗第4房先。你而家你已經肯定到個答案未先？而家嗱，你身為一個女人，你曾經做過4房未啊？哇！我應該希望我未來會有機會做啦。咁你覺得身為一個女人嘅呢個問題，你覺得第4房嘅夫人應該稱作乜嘢啊？所以我就係諗緊，其實作為一個女人，呢應該係呢個言先定德先啊嘛？係啦，即係4房就一係有言冇德，一係有德冇言。唔係睇下，即係我估可能即係你2、3都係用到呢個德同言呢個字嘅。2、3房唔理啦，總之你哋快啲選擇，到底第4房夫人應該係甲賢配定係乙德配？其實都唔係叫做選擇嘅，只不過係撞啫。搏邊一個啦？好，撞好未？我話不如賢良淑德。嗱，你哋係咪已經有答案先？賢良淑德係喎。咁啊，係咪有答案？好似擺後邊咁樣。肯定賢德賢德。我答你唔肯定，堅持。唔堅持。唔係好堅持，好照撳。乙
德配，到底啱唔啱咧？就睇下敏敏博士啦。撞啱咗啊！都好叻喎，好開心啊！嗱，咁我哋啊聽聽阿敏敏博士嘅解釋先，點解第四房係德配咧？因為賢良淑德咁樣去排，其實祖藍咧係講得好啱嘅。咁良配咧，第二個字良配咧係指好嘅配偶，所以大太太叫做原配，二太太叫做賢配，三太太叫做淑配，而四太太就叫做德配。非常之有意思。喂，恭喜晒喎！呢題你哋答啱咗，咁又可以攞到100分，即係話而家喺頭一個回合，你哋總共係有200分嘅。我自己都好驚訝，咁都撞中，係咪好驚訝？好驚訝，好驚訝。嗱，所以記住，儲一個老婆又好，第日你嫁一個人又好，做原配咧，但係都要同時間有賢良淑德呢四樣咁優雅嘅品格喺裏邊。知道。好，今日咧就首先好多謝我哋阿梁家駒醫生，多謝你上嚟同我哋分享咁多好故事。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始進行第二個回合。正式第一，唔識寫就唔得。兩位同學只要寫啱10個字就可以得到500分。正式開始第二個回合啦！嗱，祖藍同埋嘉琪，第二個回合咧要考你哋啊，好簡單嘅啫，寫下字啫。咁當然寫字都有個題目㗎，咁我就係要俾一個部首你哋，咁啊要你哋寫10個。咁而呢個部首係咩咧？就同我都直接有關係啦，就係馬。咁用馬字嚟做部首嘅，咁喺限時之內咧，你寫出10個，你每寫啱一個咧，就會有50分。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嗰3個得唔得㗎？你上面嗰3個？嗰啲例梗係唔得啦。點解你咁快要？哇！你好快已經寫咗一個。嗱，你唔好見有個馬字就寫喎，你諗清楚部首係咪個馬字係部首喎？咁可能係竹花頭嚟嘅喎呢個。哦，咁啊，搏啦。好啦。馬咯，就咁個馬字得唔得㗎？係，其實都係。呢個我都要問下博士啱唔啱先。仲有馮唔係咩？下面有個彭，有個心，下面有個心。喂，你諗下我名都有啦。Yes。仲有啲咩啊？馬 Sir。馬 Sir。即係有陣時 tips 又唔可以。嗱，你諗下馬字仲有啲咩字會同個馬字配合嘅？即係譬如話，如果一個男人娶咗嗰個公主啊，咁佢係駙馬。駙馬咁唔馬。係咪啊？駙馬就梗唔係駙馬個馬啦，祖藍咪都駙馬個馬啦，祖藍。哇！咦？喂，你呢個咩字嚟㗎，大佬？係好嘢。啲醜事快啲抹咗佢。駙馬。咁你諗下同啲馬匹有關嘅咧？係。呢個係咪㗎？呢個嗱，差唔多夠鐘啦嚇，最後一個 OK。得唔得啊？最後你寫咗個價字，時間已經夠啦。咁你哋總共寫咗10個，嗱，再要考到你哋一樣嘢，就請你哋讀翻呢10個字出嚟先。哎呀！你唔好哎呀住，做咩？原來快啲讀翻出嚟先。路唔係個駕馭個馭，駕馭個馭，係講嘢啊！篤啦，係馬啦，經啦，進啦，朋就應該唔係噶啦。唔係咩？呢個魚咯，有字讀字啦。你開頭諗住我寫錯咗。呢個係駙馬啦，呢個我求其自己拼噶啦。係應該將會一個潮字嚟嘅。可能係良，即係一匹良區咁嘅意思啊。係啊。但係其實應該有一個咧，哎呀又漏咗，應該博字都冇啦，冇得博啦而家。靠測，而家冇得再反駁啦。我哋聽聽阿敏敏博士，睇下你哋寫啱咗幾多個先。篤字唔係。篤字係真係竹花頭嘅，花頭嚟嘅。篤字唔係，係。朋字都唔係。朋字應該係心部嘅。應該係心部，上面嗰個應該係發音嚟嘅。係。隔離嗰個魚字咧，亦都唔係。係冇呢個字。有冇呢個字啊？魚馬咁樣就一個字嚟嘅。魚馬係點解？嚇，好深㗎呢個字，我解你都唔明。嗱，即係個篤字唔啱，朋字唔啱。呢個魚馬嚇唔啱，呢個馬字加良字啱唔啱啊？呢個係有嘅，係白色尾嘅馬咁樣嘅意思。咁正確讀音都係讀良嚇，讀良。咁即係話咧，你哋喺呢一個環節，你哋就答啱咗7個字，咁你哋可以攞到350分嘅。都唔太丟臉，好彩。唔太丟臉。不過咧，講起頭先話駙馬個駙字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咧駙馬以前咧喺古代係一個職位嚟嘅，叫駙馬都尉。咁啊，駙馬都尉係負責啲咩咧？就係打理咧，就皇帝出巡嘅時候嗰啲車馬
行程啊、啲車啊、馬咁樣。咁咧直至有一次咧，就呢一個秦始皇佢出巡嘅時候咧，就俾人哋襲擊。咁咧好在打唔中佢嗰架車喎，咁所以就有句嘢叫誤中副車啊。咁自此之後咧，就秦始皇咧就好驚啦，話出巡之後咧都要揾啲人咧係擺多幾架車喺隔離，咁有人行食佢嘅時候咧，都起碼唔會下下打中佢。而坐喺裏邊嗰個咧陰公啦，就係駙馬啦，因為話晒都係自己人啊嘛，要死啊個女婿死好過自己死啊，咁所以以前做駙馬其實好陰公。其實就係我嚟替死嘅啫。以前啲公主咪好容易做寡婦咯咁。係啊，所以你諗下，我以前做帝女花，我做駙馬都出咗去打仗啦，係咪好慘啊？所以唔好搭車啊，叫我老公，唔好亂搭車啊。咁仲有2個回合，到底佢哋能唔能夠攞到更高嘅分數咧？咁就要睇下佢哋嘅表現啦。今集時間到此為止，下集見，拜拜。政治王爭霸戰正式展開，到底第一集參賽同學祖藍同嘉琪可唔可以晉身決賽呢？聽晚就會揭曉佢哋得到咩分數啦。係丙啦，月啦，好，啱嘅。哇！